今次首新歌就叫傷口上灑辣椒醬，班底都係好熟悉嘅合作班底啦。咁就填詞嘅有 Wyman 啦，跟住編曲有阿 Nick 啦，然之後監製今次就係我同埋 Gareth 一齊監嘅，都係合作愉快嘅團隊。其實即係撒鹽會好，都已經好唔舒服啦，但係就呢個痛更加係一個新嘅層次。第二個 another level 嘅痛，我都係一個唔食辣嘅人啦。咁有陣時咧，愛情上或者其他嘅關係上咧，你都會經歷一啲你承受唔到嘅嘢嘅。譬如你唔食辣咧，就唔淨止要叫你食辣，仲要喺你嘅傷口上邊就撒啲辣椒醬，所以係好痛苦嘅一件事。今年希望都將會出多於4首啦。係啦，比起上年更加多啦。即係自己其實都有 keep 住創作啦，咁有好多寫咗好多歌啦，同埋亦都有好多新嘅 idea 會寫一啲新歌。咁所以其實係會有唔少嘅歌推出俾大家聽嘅。嚟緊呢一年係。